上車。嗱，點解要咁趕去咧？今日要去東莞嘅虎門，各位啊，咁啊呢一間咧，據聞就係當地嘅呢個粵菜榜咧 No.1 嚟嘅，同埋佢咧都開咗30幾年，屹立不倒。點解我哋要咁趕咧？係因為我哋要提前預訂啦，同埋你遲去咗咧冇嘢食啦，係比較麻煩嘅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係咪球記啊？係。我哋今日想過嚟食飯啊！我哋廣州過嚟嘅，我哋想訂幾個菜。哦，你睇你要食咩咯？焗蟹餅、煎鵝、有啊。花生嗰個咩白鱔，仲有釀鯪魚，應該1個鐘頭左右到㗎啦。李生，咁即係嗌佢留住呢4個餸俾你先啦。嗱，各位，我哋落高速啦，咁啊過嚟咧，其實唔係好遠嘅啫，開咗30年嘅一間餐廳咁樣，棟咗喺路邊嘅啫，冇咩太大嘅招牌，店面比較噏得，即係行過路過一定會錯過嘅。咁啊，外地嘅朋友咧，根據呢個導航過嚟嘅話咧，其實好清晰嘅，就喺路邊嚇，唔算話難揾，但係好細個。你行一開過就 pass 咗。我哋廣州過嚟嘅。你好。係，我哋坐邊度？2樓好冇？哦，2樓係嘛？廚房有天井。我哋留嗰啲菜都係時價嚟嘅。喺邊度係98，都我嘅58。然後咧花生炆白鱔咧，佢就另斤稱嘅。另斤稱嘅。點解個嗱蟹餅就因為蟹要時價啦，海鮮價啦。咁個鵝點解都要時價咧？即係可能都會唔係高低嘅。講係㗎。佢鵝一起價，我哋就要起㗎啦。佢鵝降單，我咪降價咯。最貴去到幾多錢？最貴就係依家咯，58蚊咯。咁最平咧？最平呢個45蚊咯。幾時啊？好多以前啊！唉，真係哇，好得啦！蒸蟹餅，原隻一隻蟹。佢就應該係成隻蟹拆咗佢，然之後有啲膏咧混埋啲蛋，仲有啲肥肉咧一齊去蒸嘅。肉嗰啲蟹肉就應該冇拆出嚟嘅，仲係保留住一嚿一嚿嗰種嘅感覺。拆咗啲咁嘅蟹膏出嚟嘅，跟住啲肉一齊去蒸嘅。有啲肥豬肉啊咁樣去試下先，哇！呢啲好正喺度，好香好香。佢攞啲咩調味料落嚟？薄荷。佢應該係落咗嗰種薄荷落去，係解少少油之類啲咁嘅嘢。我呢個好特別呢個口味。哇！咁香。不過嗰啲豬肉其實都好正，加少少嗰啲薄荷啦，可能會輕輕搶咗蟹嘅鮮味，但係其實有啲作用，因為豬肉、蛋加埋蟹加埋一齊咧，可能會流。佢輕加少薄荷嘅話咧，中和一下，等佢冇咁流，令你可以持續地去享受佢。嗱，食埋呢個先，哇！呢個蟹殼係最過分嘅，嗱，其他地方咧，佢哋啲薄荷咧，輕輕仲搶到嗰啲蟹嘅鮮味，但係呢一個位置一啲都搶唔到嗰啲蟹嘅鮮味，呢個係最主角啦，成隻蟹裏邊精華嘅部分係呢一個。哇，哇，好香嘅蟹嘅，好鮮甜，好正，98蚊好幸福。因為豬肉佢又大粒，蛋又滑，蟹又香，呢個係可以嘅。可以，有特色，有特色。好啦，跟住試下呢一個鯪魚。呢個煎釀鯪魚先，其實呢度都好大條嘅，呢條鯪魚有2斤嘅。嗱，裏邊咧呢一片你睇到啦，全部都係啲料嚟嘅，乜江瑤柱啊、啲乜馬蹄啊、冬菇啊，佢哋全部都係餡嚟嘅，全部都係餡嚟。呢個真係有啲誇張啊！呢個真係有啲誇張。首先係夠鹹得嚟咧夠香，做得唔算話係好乾身，呢個都會彈牙嘅。大家唔需要擔心佢有冇骨。釀鯪魚嗰啲唔係點解順德菜嘅？佢有你可以嘗試下我哋嘅手勢嘛，佢順德佢有順德嘅釀鯪魚口味嘛，我哋有我哋個特色嘛，係嘛？呢個手工嘅，限量，絕對限量。食埋呢個煎鵝先啦。
整咗少少金銀蒜落去啦。兩種咧，佢豉油汁醬嘅香味本身已經有嘅，係偏甜嘅感覺。咁反而到出邊咧，嗰啲葱啊同埋嗰啲金銀蒜咧，嗰啲香味咧，亦會令你覺得同傳統碌鵝係有少少，傳統我哋食嘅碌鵝係有少少區別。哇！食得㗎，酸菜花生炆白鱔，好少聽啊！聞起嘅汁醬又比較之香，佢個鱔雖然唔粗，但係好大，皮同埋肉之間嗰一層好薄嘅，就有少少煙煙韌韌嘅感覺。食嗰嚿鱔好似喺度食肉丸咁。係喎，你咁講係啱喎。阿導演話食呢嚿鱔，好似咬緊嗰啲東莞道教嘅肉丸咁樣，係有少少嗰種彈牙爽口嘅感覺。佢個醬汁咁濃郁咧，其實都係經過一啲即係啲調配啦嚇，並唔係話純粹掟嗰啲咁嘅生粉，嗰啲鱔嘅鮮味，其實喺醬汁嗰度咧已經有少少呈現嘅。睇下有啲花生嘅炒到少少燶嘅，花生應該係後尾撈埋嘅芡、撈埋嘅汁醬嗰時候先加落去。真是開心！樣樣都冇踩雷。頭先阿倫咧下邊又發現到，佢哋嘅大廚咧，其中一個鑊頭咧係老闆嚟嘅，佢哋第二代咧應該有啲後生嘅第二代嚟嘅。咁所以按照我哋以往經驗嘅習慣咧，嗰間餐廳如果家族經營，個老闆仲係親自落廚嘅話咧，個味道係唔會差得去邊嘅，因為畢竟係自己嘅品牌。嗱，我哋食咗都唔少嘢㗎，6個菜埋單係450蚊。咁當然我哋嗌親嗰啲基本上都係佢哋嘅招牌大菜，所以貴少少嘅。其實呢個份量應該係6個人到7個人左右嘅份量。咁啊口味方面咧，我主要講冇踩雷，即係呢間我哋可以將佢劃歸為寶藏小店啊，即係其貌不揚，但係嗰啲感覺咧有啲驚豔嘅。咁而且咧佢就開喺路邊嘅啫，經過嘅話咧可能都會錯過，但係有一個好處，對於大範圍嘅地理環境嚟講，佢就喺高速公路口嘅附近。所以如果例如話你喺深圳啊，又或者東莞啊，或者廣州啊喺度穿梭嘅話，有時候遇上塞車啊，喺個高速公路口過嚟食少少嘢再走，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即係呢個地方又唔算太遠，開1個鐘頭車左右就可以過到嚟呢一邊，可以食到同市區完全唔一樣嘅感覺。咁再加上係咩咧？佢哋嘅老闆都係大廚，所以個品質咧可以 keep 得住。好啦，呢度係品城記唔同平台點擊關注，下次更新大家就唔會錯過㗎啦。